好，咁咧就整好晒啦，我哋整捲玫瑰花啦。咁又識得分底面喎嚇。咁咧呢個係面啦，見唔見到？面就靚啲啦，底就係粗獷啲啦嚇。咁咧就你哋就揾支針穿咗線先，穿咗線先，記得穿針穿線咁穿啦，撳住啦。咁樣就穿咗噶啦。OK， 然之後咧，咁咧就攞紅色先啦。就呢個係面嘅，我向面咁喺面度接啦。咁啊接，就捲埋佢就得噶啦。OK， 捲埋佢，好簡單嘅啫，就咁捲嘅啫。咁咧佢有個腳呢個邊嘅，你都 OK 嘅，你可以實啲。咁咧我就鍾意個心咧低啲咯嚇，就唔好似呢個咁樣趌咗上嚟，盡量低啲。咁你轉咗先啦嚇，將佢轉咗埋去先。OK， 咁啊轉，咁啊會有多嘅。你鍾意搭多啲，你咪捲實啲咯。你唔想搭咁多咧，你咪捲鬆啲咯。係啦，捲鬆啲咧，咁佢就朵花就大啲啦。除咗你自己鍾意嘅，總之咧你捲埋佢就得噶啦。你捲到你鍾意嗰個大概嗰個大細。咁咧，如果你話我唔想搭咁多喎，我想鍾意多啲紅色喎，咁你咪6個紅色反，就4個綠色反咁咯。咁我呢度就大家一人一半嘅5-5咁樣嘅。咁咧你就睇下你自己鍾意啦。咁我諗住差唔多啦。如果呢個太低，你咪攞返起少少。咁啊有啲嘢嘅，你咪遮住佢啦。OK， 好啦，我覺得咁樣就差唔多啦。咁好啦，你就穿咗咯喎。然之後咧，你就喺個底啦。OK， 咁咧我就會係咁樣穿一穿先嘅。咁咧就將佢咁啦，就穿啦，就唔好露到喺即係呢個面啦，嗬。咁就佢有隻腳咧，就你就易安排啲嘅。咁你咪一嘢穿晒過去。係啦，咁樣。然之後咧，你就喺呢度啦，呢度又得，呢度又得啦。總之你自己連到過去啦。咁我就連整過嚟呢度啦。OK， 咁咧就想將呢個箍住佢啦。就懶得收線嘅，盡量藏到就藏。咁就將佢框住喺呢度，然後又咁樣穿過嚟。咁就盡量用晒條線為止啦，30 cm 都夠㗎啦。30 cm 夠，咁又繼續啦。咁啊邊度未楞咧，你就支針就去嗰度啦。OK， 然之後就咁啦。感覺到邊度未有針楞到佢嘅，咁就攞支針過去，就唔好呢度露到啲線咯。OK。
OK，咁然之後又再嚟個先，我想呢度搣埋佢。就呢度差唔多㗎啦。差唔多啦，咁我哋收埋呢啲就得，盡量用晒呢個30cm，就盡量睇下邊啲未擰到就擰落去。差唔多啦，用埋呢個，咁就可以收咗佢啦，剪咗佢。好，咁啊暫時就係咁樣啦，個紅色搞掂啦。OK，咁然後咧呢個咧就，如果你覺得多得滯，你咪收咗，拱落啲咯，係咪？但我又好似覺得有5個反，1、2、3， 5個反好似又靚啲。咁好啦，到呢度啦。咁我哋解返個球，然之後咧就做個 hanging loop 啦。咁咧我就唔想佢咁樣調咗咁樣出嚟啊嘛，我就要擰埋佢嘅。咁你喺前你就甩咗佢，然後喺前面呢度攞呢個 loop， 咁就攞佢過嚟 ，OK。咁啊，攞咗佢過嚟就得噶啦，就做40個 chain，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、21、22、23、24、25、26、27、28、29、30、31、32、33、34、35、36、37、38、39、40，好啦，40個 chain 應該都夠長噶啦。我哋就計過咧，因為我哋想俾佢哋翹落嗰個手袋度咧，手袋都應該有個粗度咁啊40個咯。咁如果你手鬆嘅40太長咧，你就減5針咁樣上下咯。咁我哋就好啦，做完之後咧，咁我哋就拱翻拉拔落去呢度，拉翻去呢度，就唔好落呢度啦。如果唔係個窿太大，我中意黐埋啲嘅，咁咪連後邊呢個我都攞埋佢 ，OK，咁佢咪就黐埋啲，就個罅唔會嚟得咁疏咯。咁好啦，就做咩咧？做拉拔。即係我哋平時做嗰啲掛繩一樣啦，拉拔。好啦，做咗我哋就咪鎖一個 slip knot 鎖住佢啦。咁然後咧就剪線，剪咗佢拉出嚟，拉翻實佢，咁就得噶啦。咁咧然後咧就攞啲針收線，收喺呢度或者收喺呢度入邊睇唔到，咁咧就已經係完成咗啦，就係咁樣啦。OK， 就完成咗。好，呢個就係 version 1嘅玫瑰花。咁你可以做實啲又得嘅。咁如果你話我用3.5mm 針都得嘅，緊啲咁樣話就會相對細啲咁多咁樣咯。OK， 好，咁下一條片我哋做 version 2啦。Happy crochet！